嗨，大家好！我今日會開呢盒23-24年嘅 Topps NBA 卡啦，咁最希望應該就係抽到雲班亞馬啦 Victor Wembanyama 啦，係咯，咁我哋依家拆啦。不過首先要俾我揾到個位開先，有啲難拆呢個。OK。咁係佢入邊就有50張卡，應該5包，即係每包10張卡。咁我哋開第一包。呢個係 insert， 然後呢個係都係 insert 咯。咁然後我哋依家開第二包。Set 入邊，好 Julius Randle 呢包都係冇嘢嘅。我哋而家開第三包。希望真係抽到 Wemby 啊！好想要佢啲卡，同埋卡價都好高。Insert 呢個係唔識。哦，係喎。呢個 Insert 都係冇大篇，冇。我哋依家開第四包，亦都係尾二。暫時而家都係冇出嗰啲任何嘢，任何特別嘅嘢。呢個還好啦。好，到 insert 啦。Allen Iverson， 睇下有冇 Richard Jefferson， 冇大篇啊。唔緊要啦。最後一包。咁多新手嘅，有啲啟示，唔係真係抽到嘛？
冇喎。insert 最後一張 Grant 係黃蜂打，不過佢都中意開卡嘅，都好搞笑啦。好，今日嘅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